我哋每一分每一秒所發生嘅事喺你嘅人生上面都唔會係意外。我哋嘅事情嘅本身，因為我哋內在嘅一啲能量嘅震動啦。賽斯就係話啦，話俾我哋聽，其實我哋好唔習慣去睇我哋呢一個嘅背後，其實有啲咩 support 緊我哋，因為我哋俾頭腦帶動得太多啦。你基本上俾你嘅頭腦 dominate 咗你嘅生活99.9%，一路覺察住自己，其實我係逃避啊，唔想去理啊，定係我真係好好咧？其實咧，我哋人生咧有好多時咧，我哋淨係睇到事情嘅表面。我諗你嚟上堂唔係淨係想睇到事情嘅表面，因為你哋嘅頭腦每一日都可以睇到事情嘅表面，亦都非常之警覺喺事情嘅表面。例如我發生緊啲咩事啦，我工作係點啦，我嘅親密關係係點啦，我嘅金錢係點啦，我嘅個人發展係點咧。其實你哋嘅頭腦咧，每一日都帶你哋咧去睇到你哋嘅最表面嘅嗰一啲事情嘅發生。咁所以咧，你嚟上堂嘅時候咧，我就唔單單淨係同你去分析邏輯呢啲事情嘅本身，因為分析同邏輯呢啲事情嘅本身係冇意思嘅，因為我哋經常都講啦。我哋嘅事情嘅本身，因為我哋內在嘅一啲能量嘅震動啦、課題啦，甚至係一啲嘅情感嘅表現啦，令到我哋會有一啲嘅行為模式啦，有啲嘅情感嘅模式啦，有一啲嘅邏輯嘅模式啦，令到你咧會對嗰件事咧起一啲你獨有嘅一啲睇法，對每一樣嘢都有你自己嘅嗰套嘅睇法。因此咧，你先至會對應嗰啲類似嘅事情嘅時候咧，會擺翻一個模式落去處理嗰啲嘅事情。咁所以咧，我再同你喺呢啲模式裏邊咧，一路同你分析，一路同你加力落去咧，係冇意思嘅。因此咧，你嚟上堂咧，我一定會同你哋去睇表面背後其實有啲乜嘢，有啲乜嘢引發呢啲嘅事情出嚟。無論你選擇係一個點樣嘅情況，做一個點樣嘅行為，裏邊都一定有啲嘢係 support 住你，你先會去選擇嗰個嘅行為出嚟，同埋嗰個嘅選擇。如果唔係，你唔會咁做㗎。我哋其實係一個感官嘅動物啊嘛，我成日都話，我哋人係一個好感官嘅動物，我哋唔需要係每一分每一秒都邏輯分析每一樣嘢。你以為自己邏輯分析每一樣嘢，其實你係感覺緊嗰樣嘢。你諗下。你見到媽媽嗰刻，你會好自然地無意識你就想攬落去，你唔會分析我攬唔攬佢好咧？我攬係點解咧？點解我要咁樣攬佢咧？我有啲咩想表達俾佢知咧？你唔會咁樣嗰刻一秒鐘嘅時候，你會分析邏輯咁樣嘅嘢噶嘛？你嗰個係一個模式嚟嘅，而且呢個模式呢一個模式係比較大一啲嘅，模式係一個比較要建立好耐先至會建立到嘅一個模式係會比較深層次、濃度比較高嘅一個模式。你呢個模式咧，一定係有一啲嘢係 support，令到你嗰刻喺無意識嘅半秒鐘甚至4分一秒鐘嘅時候，你就會去諗下，我要去做嗰個嘅行為出嚟。譬如講你嗰刻你即刻想揾一個鄰居去 comfort 自己。嘅呢一個選擇嘅背後，其實一定有一樣嘢去 support 住你嘅。但係我哋咧成日賽斯就係話啦，話俾我哋聽，其實我哋好唔習慣去睇我哋呢一個嘅背後，其實有啲咩 support 緊我哋，因為我哋俾頭腦帶動得太多啦。你基本上俾你嘅頭腦 dominate 咗你嘅生活99.9%。而我哋就係唔去睇我哋有啲乜嘢 support 住我哋嗰個嘅模式、嗰個嘅行為、嗰個嘅選擇。但係正咧，賽斯就話就係你背後嘅呢一樣嘢，先至引發你現在嘅呢一啲人事物，不論係金錢啦、工作啦、原生家庭嘅關係啦，甚至親密關係啦。所以我哋成日話，哎呀唔係喎，我金錢冇問題喎，我工作都好好啊，我嘅另一半都對我好好啊。但係有冇諗過某一啲嘢其實你係逃避唔想去睇嘅啫？其實梗有一啲嘢你未處理得好好，但係我哋嘅頭腦會好習慣性
讓我哋咧好 enjoy 係嗰啲咧。當然啦，我唔係要你每一分每一嗱，記住又唔好走去極端啦。唔係每一分每一秒我都要覺察住自己嗰啲好慘啊、好唔 OK 啊、好未有嗰啲事情。我哋唔係苦行僧 OK 我哋唔需要喺苦行上邊去建立我哋嘅人生。但係頭先有位同學講得好好啦，一路覺察住自己，其實我係逃避啊，唔想去理啊，定係我真係好好咧？係有分別嘅喎，係有分別嘅喎。其實你嘅心底靜落嚟嘅時候，你係知道自己其實你係唔想面對嘅做王。但係我哋唔想去面對嘅同時，其實都有一個情感嘅 support 住。點解我哋唔想去面對嗰樣嘢咧？定係我哋裏邊更有一啲更深嘅嘢咧？咁樣。因此我哋咧經常性會話咩叫內觀，咩叫覺察咧？其實我哋每一日咧喺每一個嘅層面，每一個嘅片刻，每一個嘅 moment 裏邊咧，其實都有事發生緊嘅。Even 你哋而家4個坐咗喺度啦，雖然好似上緊堂，呢個上堂就已經係發生緊嘅事。甚至你哋內在都有事喺度發生緊，你會諗你嘅工作係點樣啦，你會諗你嘅 portfolio 點樣整啦。你會諗你嘅究竟之後嘅工作嘅發展可以點樣？其實你哋都一定有事情喺度發生緊，會被呢一事情去帶走咗。我要做呢啲嘢，我要做嗰啲嘢，我要點樣去處理？我要點樣可以得到我想要嘅嘢？但係覺察就係我哋要經常性會要諗下，究竟呢一個外在世界喺我哋嘅人生裏邊有啲乜嘢嘅價值同埋意義呢？點解我哋要喺呢一度咁樣勞勞役役咁樣一生又倒數住走呢？我哋每一分每一秒所發生嘅事喺你嘅人生上面都唔會係意外。呢本書嘅後邊已經寫住㗎啦，呢句説話。賽斯已經一早話俾我哋聽，我哋外在所發生嘅事，從來都唔係一件半件嘅意外。我哋係要喺呢啲嘅事情、人事物地嘅時候，去揾翻我哋自己。自己啲咩啊？點解要嚟呢度啦？點解會利用呢一個身份嚟呢度啦？點解會喺呢個地區出世啦？點解你會認識到呢一啲嘅同學、呢啲嘅朋友啦？點解我嘅原生家庭係咁樣啦？點解我嘅族群係咁樣啦？點解我嘅工作、金錢、親密關係係咁樣？咁你嘅人生先至係嚟得有價值同意義，亦都係我哋唯一要嚟呢一度嘅原因嚟嘅。其實你哋坐得喺呢度，一定係要有啲更深嘅一啲內在嘅人生嘅學習喺度，你先至會吸引到你嚟呢一度，甚至上專業課好，上任何課程都好。因此我哋要知道嘅係，我哋人生裏邊有啲乜嘢要了解嘅。我哋嘅真正嘅功夫係要內在咁完成，而唔係外在你用幾多嘅力氣去做與唔做一啲嘅事情。正正我要你明白，要去處理嘅係呢件事背後 support 住一啲乜嘢原子分子嘅能量震動。我哋嘅修行啦，我哋嘅覺察啦，我哋嘅內觀咧，全部應該喺內在完成。因此我哋嘅信念先至能夠創造我哋嘅實相。就係我哋咧會有一個外在嘅同一個內在嘅環境世界，真正去面對嘅就係我哋呢一個嘅情緒感受嘅嗰個睇法，其實都係嚟自於我哋呢一個嘅課題。